蛋哥，你好啊，係能夠同你拍嘢，其實我好緊張又好榮幸，所以咧我嗌咗啲外賣，食完嘢先拍。呢個叉燒好出名嘅，啲好求其喎，啲叉燒，乾乾地啊嚇，唔啱油雞啊！哇，真係雞如其名啦，好油喎。我健康啊嘛，你要得燒腩。嗱，你今日嚟訪問我係咪？嗯，係因為我有套戲叫《德寵先生》，入邊嗰隻狗你知唔知叫咩名？就係叫做燒腩啦。你食埋佢啦。今日咧好開心，我哋可以咧有一個 YouTube 嘅同學。其實咧，我起過你底㗎啦，Tommy 前輩，我都係4年幾啫嘛。你做呢一行6、7年咯喎，啱唔啱先？蛋哥啦，我以前睇就係哇好温柔啊，好 gentleman 啊，即係感受到啦。一嚟到第一句就係高帽啊！我知道你個朵就係健康啊嘛，我哋今日咧就煮一啲咧唔健康嘅嘢挑戰下你底線。即係啊，踢館係咪？呢個佈局你覺得係整乜？我一睇到菠蘿啊，加呢一塊豬扒啊，都係我嘅favorite，我favorite，真心 favorite，焗豬扒飯啊嘛，你想整？蛋哥咧就好注重健康嘅，我今日要煮個焗豬扒飯俾佢，要揀啲健康啲嘅材料。但點樣健康啲咧？其實我係唔知嘅，邊有得健康啊？呢啲冰鮮梅頭豬扒，我唔知健唔健康。4塊豬扒咧46蚊都幾貴喎，要個菠蘿同埋要入蛋，健唔健康咧我就唔知。我銀包就唔係好健康，因為買齊晒呢啲嘢，原來哇200-300蚊，好貴。我仲覺得你係唔食啊？應該咁講，我一定同人分。年紀大我食唔晒一個，但係我都食嘅。但係我中意嗰啲汁啊，陰公。但係啲汁就係啲麵粉啊，溝埋嚟好唔健康下嘅喎。但係我睇唔到啊嘛，係你做啫嘛。咁你拍嘢咧，咁你有冇啲特別嘅要求？我團隊咧拍嘢係難唔到佢哋，放食飯先至係難到佢哋。聽日要拍啦，咁佢哋就前一日啊，蛋哥聽日你想食咩啊？咁我就通常會回覆幾樣好簡單嘅啫，就係好食嘅。有一次真係瀨嘢啊！咁我話要有黑嘅。我翻到去拍嘢嘅時候，點解唔見咗我哋2位同事咧？佢哋匿埋喺個 pantry 嗰度咧，自己包雲吞整俾我。即係我突然間有少少感動啊！你係唔係專登刁難佢哋嘅？你係純粹係玩下嘅。咁玩下同刁難都其實個界線好模糊。喂，好驚喎！即係我覺得就啱啱都分享咗好多。我哋咧就俾我煮一煮嘢食先。焗豬扒飯我好耐嘅喎，好忙啊！我而家你知唔知啊？係啊，你等一等啊。嚇？係啊。焗豬扒飯最緊要就係個番茄，仲有一塊好貴嘅豬扒，雖然呢塊其實唔係好貴。唔係因為你係蛋哥啦，所以咧我都懶係直接搞笑咁加咗啲蛋落去。你覺得好笑？盡咗我最大搞笑嘅努力㗎啦。地下嗰啲你執唔執翻嚟㗎？哦，知道。唔係，我問啫，你唔使執。蛋哥最中意就係啲汁，所以好重要。喺度啦，叮嘅啫。焗爐嚟㗎，你睇下幾靚。但係咧食之前，我真係有個問題好想問嘅。我想問點解係咁轉眼鏡嘅咧？冇係咁啊，轉第二副啫嘛。我都未係咁，等陣先係咁。係因為我成日咧，我個人咧，我成日就覺得自己一無是處，其貌不揚。唯有係戴個眼鏡啊，唔知點解咧，就突然間好似上身。你知我嗰陣時咧，曾經係我去買眼鏡，我係呢副咁樣喎。咁然之後咧就我諗啊10副到啦。咁點樣用咧？用得着咁多眼鏡咧？嗱，因為你細個，你唔好成日覺得你自己睇過晒我啲 show。我喺 TVB 做大 show 啊，通常係8 part 至10 part 㗎嘛，每 part 10分鐘，一 part 換一個眼鏡。我有個美麗嘅女助手就係我女咯，揞住個眼鏡盒，爹哋呢副呢一 part，跟住爹哋呢副呢一 part 咁樣㗎。哦，人哋
係就係換衫，佢就換眼鏡啦。係啊，就輸人唔輸陣啊嘛，真係。有你食咗先啦，唉，緊張啊！哇係，咦呢個係就係嗰個豬扒啦係嘛？係啊，你都好似好猶豫咁喎。我第一次煮嘢食嘅啫。咁你明啦？出咗啲咩事啊？評判冇事啊，唔好食咯。喂，咁樣咯，即係已經係去到好盡嘅最難聽嘅嘢啦，呢個都冇啊，你哋聽唔到啊！我用最難聽嘅説話都唔能夠表達嘅。其實咧，嗱坦白講，唯一就係水多咯，即係焗豬扒飯點會焗嗰啲水出嚟咯？咁啊味係有嘅，但係全部都係茄汁味啦。係咪好香啊？嗱，我説話我食，其實我就啱啱又話你以前轉變咗喎，即係開始識講啲好嘅説話先，跟住先再係，你都冇嘅。唔係，因為你太年輕啦，你令我諗翻我年輕嘅日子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我嘅難聽嘅説話咧，係幾時咧？係當年我喺電視台麗的電視，我諗你聽過啦，係咪？聽過，即係好後生就識我識喺度編審㗎啦，所以個人囂啊！我最記得問過一個，喂，呢個係電話簿定係劇本嚟嘅咧？係咪都係得字㗎？唔係劇本嚟，香唔香啊？但佢係俾心機寫噶嘛，其實係咯，亦都要咁講，為自己辯護下咧，就係我要向交代噶嘛。你話得啦嘛，鄭生佢鏟我嘅喎，咁我唔鏟下你先啦。嗰陣時係一個咁樣嘅心態，即係而家諗翻起係咁，我其實我可以用另一個方法嘅。時光倒流，你覺得係咩方法咧？我成日話俾大家聽咧，我係屎橋王嚟嘅。聽完之後渣嘅，咁然之後就去到一個位就係俾我攞到料先。我一出嚟就我諗到啦，你嗰條橋得。嗱，你要畫佢嗰條橋得。不過如果咁轉一轉咧，會唔會好啲？咁於是佢哋舒服咗先啦。有時咧，我會專登諗一啲屎橋，真心事，俾佢哋去踩下我。哇！等佢哋開心下。呢啲直情可以放埋喺兩公婆嗰啲相處之道啊！即係專登煮得難食啲，喂，你整得好啲，即係呢啲係淨做人嘅相處之道添啊！你而家先知啊？我而家先知啊！我想講俾你聽，你講得好啱。其實我呢啲都係跟我老婆叫我講過下，你開始有眼淚水，係洋葱啫，係冇錯。其實我專登整啲難食嘅嘢咧，係想試下究竟現實生活入邊最難聽嘅説話，你會即係講啲乜？其實我已經唔記得咗啊！你點解要提翻起呢件事咧？我想問呢個角色係咪未抽離得晒咧？因為你呢個角色你係我睇 trailer 啦。基本上頭30秒你都係難聽嘅嘢，因為啲大山全部男嘅冇晒氣嘅。佢咩都鬧一餐㗎啦，成條村都知㗎。做乜咁遲啊？仲要收茶錢？走啫！其實嗰個真係我嚟嘅，不過即係我年輕嘅時候係咁樣樣。導演行埋嚟掟一個角色，即係60幾歲被逼退休嘅 Grumpy Old Man。咁當時佢一咁講咧，哇！我直情心底入邊揭一聲笑出嚟。其實我一路都好想開我嘅戲路，跟住 Grumpy Old Man 同邊個做啊？同一隻狗做戲。咁對於一個演員嚟講咧，即係冇嘢挑戰得過。原來個戲入邊有2/3嘅時間，你係只係需要同一隻狗做戲。我話哇，即係表面上我一定要表示得好不屑。我對狗敏感嘅，我唔怕啦。等你翳下我先，但係幾驚佢話好啊，咁我揾劉青雲啦。嗱，我就真心係敏感喎對狗，咁點樣可以同佢可以喺短短嘅20日入面同佢變成 friend 過打 band？你點樣喺觀眾睇嘅呢個戲入邊係會感受到你呢個 Grumpy Old Man 一路咁口賤咁衰格，然之後竟然俾一隻3唔識7嘅流浪狗感化咗咧？如果要演戲，即係呢個劇本就係要點都要攞嚟演下㗎啦。你愛唔愛我？愛。你諗都唔諗就答人㗎。就算真係俾你翻到身邊又點啫？你唔會翻生㗎嘛？我有2架吉姆74揸客機，同埋3架坦克車。黃大力好驚逃避佢，女司機繼續追佢，一而再，再而三咁嚇黃大力。你就係嗰個能醫百病、麒麟臂於華。啱啱你講幕後啦，
咁但係你去到做幕前嘅時候，你係新人嚟㗎啦嘛，咁實有啲難聽嘢聽到喎。冇乜聽過難聽嘅，但係即係比難聽更難堪就試過啦。咁啊嗰陣時有一套劇，咁啊個主演叫林嘉華，咁我有份做喎。我嗰陣時係新人到不得了，但係我嗰陣時都薄有名氣啦喺電台。我係做邊個咧？我係做林嘉華個細佬。拍咗3集之後，開始接唔到劇本喎。冇講屋企咩？係咪？突然間個細佬冇咗嘅咁啊！幾集都冇，我忍唔住手，咁啊走去揾阿劉家豪。家豪哥一臉認真同我講：哦，係啊，我因為咧你高啊，廠嗰啲景咧矮咧，成日 cut 你都穿崩啊！你係嗰刻係信嘅，我信咗好耐添。咁你幾時知道係假咧？就係突然之間個戲完啦，就嚟完啦。跟住突然間又有鄭丹瑞去通告咯喎，咁跟住我一打開嚟睇，咦，一個黐線仔做，完全同林嘉華無關嘅喎。我就攞住個劇本，我冇問導演啦，我走去問，因為嗰啲編劇嗰啲係咪自己有嚟噶嘛，我就走去問負責寫。首先嗰條友就飛咗句粗口出嚟，冇人記得啦，你啲戲咁渣。我啲戲渣，唔係做咩冇咗你啊？真係之前咁。然之後嘉豪哥為咗唔想 hurt 我，就話係因為啲佈景太矮。你話係咪比難聽嘅説話更難堪？原來最後係咁樣嘅。其實我睇 trailer 嘅時候咧，我係好期待你做呢個角色嘅。我唔係擦鞋，點解咧？因為我上一套睇你嘅作品咧就係《野人老師》。《野人老師》係我咁多個 ViuTV 節目入邊最中意嘅，因為好真實啊。多謝你。得老實講，你早啲講，我會對你好好多。我就係唔中意咁樣。喺《野人老師》，其實你個角色又係一個樸素啲，跟住但係你係好慈祥噶嘛，嗰個角色完全相反喎。啊，你講得好啊！我要話俾你聽就係當時我係啱啱騎住兩部，即係呢個禮拜拍完《野人老師》，下個禮拜我就真係即刻就要嗰個係一個智者嚟噶嘛，《野人老師》校長係咪？即係呢個就變咗一個即係野蠻人嚟，即係嗰段時間都幾成立嘅。一路做落去嘅時候，咁有冇位係你自己都觸動到自己？哇！我都估唔到原來會咁感動。仲有一場戲係真係好重要嘅戲嚟嘅，就係當我同個女嗌完一場大交，即係大家將所有嘢攤晒嚟講嘅時候，即係任春佳有一句同個女講就係：你要唔明嘅咧，我點講你都唔想明。好係嘅，呢句説話真係好係嘅，即係我要解釋俾你聽，你都唔想聽，咁我解釋乜嘢都冇用啦。好啦，唔明啦，生無可戀啦。佢就決定好啦，咁我就了結自己啦。當佢準備了結自己嘅時候，嗰隻佢一直好討厭嘅狗走嚟企咗喺佢面前，隻狗望住我，就係你又嚟，你有冇用㗎？你就崩潰，即係嗰一下係我自己俾佢，就係一個冇動作冇嘅表情，就係融化咗。真人都係喎，即係鄭丹瑞當時嗰個 moment， 自己都走唔，因為我望住佢講話，你真係勁啊！呢套你有戲喎，人哋有人物設定，你有狗物設定嘅，即係佢就係嗰一下，佢做足個戲俾我。當隻動物、當隻狗都同你一齊喺度困氣嘅時候咧，咁呢個真係大家都要去睇一睇。我而家就咁聽落去，唔好覺得係一套普通嘅動物戲，應該係一套人生，咩年紀去睇都係有個啟發。如果作為一個觀眾入場咧，其實我哋自己都有好多自己嘅故事。好多時我哋會將個戲同自己一齊做有一個 link， 無形嘅 link。佢呢下觸動。而家我唔係話我專登做一個戲出嚟，哇喊死你哋，唔係。呢個戲而家叫德寵先生。最早嘅時候佢俾我個劇本嘅 working title 咧叫做遺棄人生，即係呢個古仔就係希望第一你唔好遺棄自己啦。即係叫呢個任春佳呢個佳叔，你唔好遺棄自己，亦都叫人唔好遺棄動物。有冇喺呢行入邊有冇嘢你係未做過嘅咧？即係崗位幕後幕前係真係我仲想涉獵下試下嘅咧？啊，你問得好，終於同你傾咗咁耐之後，我得到你一條幾好嘅問題。因為期待咗好耐，一次一次又打擊我自信心，又話咩關心前，唔係關心後輩啊！唔係，我想你長大啫，長大喺呢一行就係咁殘忍嘅。係。其實你真嘅，真係我真係咩嘢都涉獵過。
一行入邊嚇，即係由 DJ 開始，即係台前幕後，我都做過晒。可能我係想有機會企喺紅館舞台嘅中間嗰盞燈。唱歌我唱過啦，文醜醜嗰度風雲音樂劇你有冇睇啊？唔知啦，未出世啦。好誠實㗎，真係唔知。我哋講第二樣嘢。想問下咧，即係有個問題咧，就私底下問下。係。就啊，你覺得我主持成點咧？主持咁有經驗。咁你想唔想入 TVB 啊？諗咁耐啊？算啦，咁啊落下功夫先啦嚇，去 ViuTV 做下先。咩意思啊？